但我又係用米糕。今日點解我哋會喺呢一個唔知邊一度嘅後巷嗰度咧？因為我哋請咗個好朋友上嚟我哋嘅影片嗰度，就係阿財啦。阿財，坐低先，坐低先啊，財仔。係啊，你要食呢個定呢個係咪？係咪呢個 ？OK， 整隻手嚟睇先。哇，掂啊！呢隻下嘅呢一個，哇！睇下嚼啊，掂啊！你睇下阿財食得幾嘢味，呢個真係好嘢嚟嘅呢個。呢一隻咧係要3個月以上嘅犬種咧先係食得㗎。咁阿財咧今年3歲啦，所以係冇問題嘅。咁啊，另外咧佢仲有啲咩幫助咧？除咗可以獎勵下佢之外咧，仲可以磨下佢隻牙仔，電個碌正。最重要咧呢個咧8蚊雞嘅，8蚊雞啊！平時出邊賣幾多錢啊？10零蚊，平咗一半，平咗一半。正唔正啊？哇，舐舐脷啊，衰鬼！